好開心，我請到佢過嚟，咁可以同佢唱第一次正正式式喺個台嗰度同佢唱一隻佢好經典嘅歌。哦 ，thank you， 多謝。紙巾我啊，唔緊要啦，留翻啲紅喺度係好嘅。多謝多謝 ，thank you， 多謝多謝多謝。幫我 keep 住先，我認住你嘅樣啊。呢一位嘅朋友，點解我會今日好想請佢嚟？一來我好中意佢嘅歌之外，我記得我好多年前第一次去參加老人院嘅義工活動，就係由佢帶我開始出去做，而喺從中我獲得咗好多，我亦都對人生會有另外一番嘅睇法。我好多謝呢一位亦師亦友嘅朋友，希望大家依然用你哋咁熱烈嘅掌聲歡迎我今日第一位嘅嘉賓李國祥先生。AC， 哇，康仔你講得我好聽到咧。係，Hello，多謝大家 ，thank you。李國祥係我人生中第一個教我做好人嘅人。點會啊？係啊，康仔我係你帶我去官宗祠嗰度拍啲老人家。係啊，因為我覺得老人家同埋小朋友咧，嗱老人家就為我哋嘅社會建設咗好多，付出咗好多啦。小朋友就係我哋未來嘅希望，所以呢兩樣嘢都係我自己好重視嘅。所以我好開心㗎，當時你肯。同埋朋友佢都好重視嘅。我記得有時咧間唔中即係你知我好人打電話嚟嘅，咁我打聲俾佢咧，咁就揾佢同我傾下偈。咁佢又好喎，我唔知佢年紀大聽唔到嘢定嘅，佢冇乜反應入嚟講啦。咁同埋佢呢個性格亦都好好，令到佢而家佢讀緊一個催眠嘅課程。我讀完㗎，我係催眠師嚟嘅，大家小心啊，小心！大家聽住一陣佢唱歌，可能會落咗啲紙嚟落去，咁你呢一成做緊聽佢話。好啦，事不宜遲啦，好啊！請到你嚟，我梗要同你唱你嘅經典啦。哦，多謝。咁所以如果我唱到亂晒大龍，唔好怪我，但係照樣俾掌聲。李國祥先生，俾掌聲我哋，好啊 ，thank you。送俾大家，仲有你鼓勵。Yes。好好聽呢段歌，多謝，好開心可以喺呢個 show 嗰度同你合唱呢個歌啊！下次到你個 show 度又好。飲食天堂聽到未啊？耀永傳媒聽到未啊？你哋像融化了一切，夜已中他的影子漸細，在消失的那刻，方知過去這關係。再經不起這風雨沖洗，你夢和愛會歸來，夜雨中他將身份代替，為他舉起傘箭，擋開我淚的雨，剎那經已吹走了一切，誰叫我這晚竟會跟你相遇？良心靜候枯萎，誰叫我這晚竟會又重遇你？同在靜流跌低，笑一聲真湊合，哭也找到安慰，但是我總會找到你鼓勵。熱情就算枉費，友情同樣美麗，若無限遠。也許一生到底，一切超出估計，但是我總會找到你鼓勵。熱情就算枉費，友情同樣美麗，恨愁用歌聲代替。再一次多謝李國祥先生，恭喜康仔希望你可以繼續喺你自己喜愛嘅事業上面，大家都繼續咁支持康仔。Thank you， 多謝，多謝。你先下未來路就如世界一切，沒有一些東西可預計，但始終都去走，只因有你在鼓勵，再不必將我的心去關閉。誰叫我這晚竟會跟你相遇？
良心情無枯萎。誰叫我這晚竟會又重遇你，同在情路跌低。笑一聲真就可，哭也找到安慰，下次我總會找到你鼓勵。熱情就算枉費，友情同樣美麗，若無盡戀意回歸，也許一生到底，一切超出估計，萬事我總會找到你鼓勵。熱情就算枉費，友情同樣美麗，很常用歌聲代替。也許一生到底，一切超出估計，但是我總會找到你鼓勵。熱情就算枉費，友情同樣美麗，很常用歌聲代替。多謝。Thank you Anna。多謝。大家唔好沉醉呢個歌聲入面，俾你哋最好嘅支持同鼓勵，俾李國祥繼續留喺台度同大家唱歌，交俾你。係，多謝 Vita， 多謝阿 Ken， 多謝咁多位嗰啲新手同學會，我哋好開心㗎，佢哋真係度度都周圍支持。Thank you， 唔係周圍支持，我哋去到邊度大家都互相支持，我噏錯咗嘢啫。好啦，跟住咧，嗱，康仔而家去換衫啦，咁啊，俾一首歌嘅時間我，咁我其實都諗咗唱咩㗎啦。之前我本來諗住唱一首人大咗咧，我就本來想唱無價嘅。